我發現嗰樣嘢係因為我做緊隨緣演唱會，咁我已經聲帶有問題，即係唱唔到啦，冇聲。咁我就好自然去求醫，就係去睇我耳鼻喉啦，即係檢查我個聲帶。咁發現，咦，我聲帶又唔係好，即係好大件事嘅，即係冇理由失聲咁緊要嘅喎。另外一個可能性就係你嘅情緒嘅問題。咁我就好 casual 咁，因為我哋可能做呢個行業，好正常㗎，有情緒嘅問題，我覺得。即係佢介紹咗個精神科醫生，我咪去睇啦，成都大半年㗎啦，係啊。咁就係啊，慢慢都有好嘅，即係你 feel 到嘅。我嗰個情緒病係 anxiety， 即係會憂慮。其實今日冇嘢去憂慮喎，會自己忽然好緊張，跟住就諗得好複雜。呢一次嘅即係失咗聲嘅1年前度啦，係啦。其實我係有一次係臨開 show 之前1個禮拜。我係成日有啲嘢頂住啊，即係好似要唞氣要好大啖啊，即係先至咁。同埋咧，有一晚啫，我係發現我瞓覺之前，忽然間有個好 negative 嘅即係好負面嘅諗法，就係死啦！如果我今日瞓咗，我聽日醒唔返會點啊？即係我會係咩？我身邊好多人都，我覺得佢哋有咯，咁但係即係我都有，我有呢架，我都有呢個諗法㗎。咁但係的而且確係影響緊我嘅身體嘅機能，會影響呢啲啊，影響即係會影響個身體嘅咩個生理反應㗎。咁我接受㗎，即係我覺得都唔出奇啊，因為我做呢行。有對象嘅，但係唔使多咯，即係可能1、2個嘅啫。即係可能係我太太或者我經理人，因為佢哋最清楚我而家嘅狀況。即係我會揾一啲你要傾嘅話，要揾適合嘅對象傾，即係或者係會肯聆聽嘅人去傾咯。而唔係任何人都有傾，因為唔係個個都咁明白你啊。咁當你揾任何對象你喺度傾咧，有時有個反效果嘅。你傾佢，你會係咁講，你 repeat 講咗100次嘅時候咧，你嗰樣嘢仲強過之前啊，因為你不斷喺度講，不斷喺度提自己，咁所以你要揾啱對象咯，呢個好緊要，係啊。香港人係收埋啲嘅，係怕醜嘅，係內斂嘅，不嬲都係㗎啦。所以我唔 surprise 嘅，多啲去接觸咯，多啲去了解下咯，就係好似個歌詞講咯，唔好忌諱赤裸咯，係啦。